嘅啊！你個副居喎而家，會插多次下條南龍。誒唔係喎，你搖隻南龍可能懟到隻狗出嚟，嗰條南龍尾懟佢出嚟。上次係。你試下咯，或者喺南龍尾嗰度落爪，等佢抽起嗰陣時，唔會抽埋呢隻狗。唔得喎，靚仔。咁夾棉花糖咯。哦。有啲難度喎。係啊。飛紅頭帝直拼真漢子，唔得啦！我覺得直拼真漢子啊，直拼真漢子啊，就咁落得啦。哇！跌啦！爭少少。哇！小喇叭，個牌出咗啦。讓真漢子可唔可以直拼咧？成為關鍵啦！應該都得㗎，我覺得。哇！撥佢落嚟。小心走，入條龍尾，撥佢出嚟，應該出啦。哇！畫咩啊？扣隻腳就得啦，唔使夾實，係啊，扣隻腳得啦。咦？佢倒爪啊！紅頭帝話，紅頭帝得唔得啊？就咁攞咁大呢個係？可以。喐喐咗少少，係啦。而家得唔得啊？得就咁啦。又喐多少少，攞個棉花拱佢出嚟咯。有啲難啊，因為呢隻爪有條龍頂住啊。照推入去，拱個棉花出嚟，塞隻狗出嚟。係啦，再停咯。嚇！咁難嘅咩？係咯。而家啱啊，啱走啊，就咁落，就咁多。我屌！哇！玩側身，戰不假。係咯。點搞啊？頭大就咁攞，上咯。少啊！個爪位轉咗，唔知可唔可以篤到一隻腳？我頭先唔係篤咗佢隻腳嘅咩？篤到少少咯，而家爭隻腳啫嘛。哎呀，頭大，同隻狗掙扎啊！係咯。狗玩到咁樣啊！喂，唔得喎，大佬。跨腳喎，而家玩。係咯。有啲尷尬。得唔得？哇！佢斜咗咯喎，佢越嚟越斜喎。係啊，你如果抽到隻腳就應該贏，應該完。唔得喎。頭帝嘅拍子比較弱。慢啊！頭帝而家繼續分節完成。